但係講棟篤笑咧，你甩係冇人知㗎。千祈唔好執着喺完美主義。當你完美主義覺得每一個句子都要講到一模一樣，每一個句子都唔可以甩嘅時候咧，你緊張情緒就會大大咁提升。我係 Oli， 我係 Isaac， 係各位院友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咧，好多人都會問我哋嘅，究竟發台灣上台之前好緊張點算好？我發得多啊！我有一次比較大型嘅表演咧，成個鐘都緊張，同埋成個鐘都肚痛。臨上台咧，我好想用筆嚟寫啊！即係咧，有啲人會睇稿啊，但係好想用筆去寫咯。呢個就係我嘅少少嘅發台灣或者上台前嘅習慣啊！你咧？第一次做 TED Talk 嘅時候，嗰陣時係真係緊張到咧，我諗如果好近坐前排嘅人，應該睇到我隻手喺度震咯。你都喺度，但係你應該睇唔到。睇唔到。但係我係真係好緊張嘅。未至於去到感染到觀眾咯。呢個都係好多人或者好多同學問我哋嘅問題，究竟係咪成日錄片就係會唔緊張？咁我會答你唔係嘅，都仲係會緊張嘅。緊張係人嘅正常反應嚟嘅，因為呢個係我哋正常身體要保護自己啦。你喺眾目睽睽之下啦，俾咁多人圍住咧，你就係會好緊張。即係咧，大概咧就係你預備到8-9成，你就會緊張。但係你預備到120% 嘅話咧，你緊張跌翻落嚟咧就會有100%。所以你預備80% 係唔夠嘅。所以我覺得第一件事咧就係去接受翻緊張呢個情緒先。即係如果你係咁壓低自己，係唔可以緊張，唔可以緊張咧，你就會係咁提自己越嚟越緊張。咁翻轉頭你接受咗緊張係正常嘅，所有嘅表演者，就算係好有經驗、好 experience 嘅表演者咧，同你一樣都係會緊張咧。我覺得件事就會舒服好多。緊張係必然嘅，就算你講得多都好，都係會嘅。不過咧，如果同一份稿重複咧，係會好啲嘅，就會冇咁緊張嘅。我覺得反覆練習都係好重要。係，特別係我哋講笑咧，其實你問我哋有冇計算咧，係有計算嘅。咁我哋係鋪排 set up 同 punchline 啊嘛。咁你會預咗有一啲位啲人係會笑噶嘛。如果你完全冇講過，但係你又去講嘅話咧，你預咗人笑，人哋唔笑，但係你冇經歷過呢樣嘢咧，就會緊張啦。但係調翻轉，如果你已經喺人哋面前做過幾次啦，咁無論係圍內朋友又好，公開表演又好，你講過嘅話咧，你知道嗰啲位係大笑，嗰啲位係小笑，有啲位咧係大家好匹熟，你已經知道件事係咁樣發生咧，其實就定好多。同埋咧，我覺得大家好緊張一樣嘢就係驚自己唔記得。咁但係你練嗰份稿嘅時候咧，你的確係有機會有啲 point 會甩嘅。咁但係你會好快 pick up 翻某一句係重點，然後你就可以順住嗰一個句子嚟講落去咧，咁樣就會舒服好多。係，所以咧係唔使驚甩嘅，因為咧同唱流行曲唔同。唱流行曲咧嗰首歌大家都識，一甩大家都知係甩。但係講棟篤笑咧，你甩係冇人知㗎。除非好影響成個結構咯，但係都普遍嚟講係可以嘅。唔係，如果你無端端跳咗掣講啲完全唔關事嘅嘢，係好奇怪㗎嘛。冇錯。如果用彈樂器嚟講咧，就係你漏咗一粒音咧，千祈唔好追翻嗰粒音，繼續跟住首歌去就得㗎啦。所以我覺得講棟篤笑或者任何演講咧，千祈唔好執着喺完美主義。當你完美主義覺得每一個句子都要講到一模一樣，每一個句子都唔可以甩嘅時候咧，你緊張情緒就會大大咁提升啊！除非你係好刻意，每一樣嘢都係鋪排到，無論個做手、眼神，各樣嘢都排到滴水不漏咧，咁係另外一回事。我唔認同。點解咧？因為我覺得首先呢個係一個溝通嘅過程嚟㗎，即係棟篤笑同戲劇表演唔同，就係戲劇其實就係你要排到已經係呢個戲劇世界呢個故事已經係一絲不苟咁樣發生，佢就係順住呢件事發生。但係棟篤笑係一個溝通嘅過程嘅時候，其實係會有唔同觀眾嘅反應，你係應該要即時調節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唔係完美主義咧，係因為你譬如我同你講嘢咁樣啦，我係唔會執着每一粒字，而係我要將呢個故事、將呢個笑點去表達俾你就 OK 咯。講到底咧，棟篤笑都係一次溝通嚟嘅，熟咗個 flow 就得㗎，就係你要相信你嘅故事。即係如果你唔相信你自己講緊嘅嘢咧，你就好棘嘅。但係如果你係相信嗰樣嘢，你 live 嗰樣嘢，你只係將嗰樣嘢講翻出嚟，即係當然係有鋪排咁講翻出嚟啦。咁咧其實係冇咁容易緊張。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你要 on the stage，所以咧你要熟悉呢個環境。係，就算講去台嗰度表演啦，去熟嘅場同去唔熟嘅場都已經爭好遠啦。我作為表演者咧，我當然係要面對唔熟啦。咁你要早啲去，盡量熟咯，即係未熟都盡量熟。即係如果你要去表演，你去 open mic 都好啦，早啲去嗰間吧或者嗰個場。
咁你咪早啲去咯，飲下嘢，觀察下啲人，自己寫下嘢啊。其實呢啲嘢咧聽落好似好細，但係咧每一步咧都係幫你安心啲。好似你咁樣講，你緊張嘅時候就會可能係急呢樣急嗰樣啦，肚痛啦，各樣嘢唔舒服啦。呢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首先去照顧自己嘅身體先。特別係咧好多表演場地咧，佢哋後台係好凍嘅，或者喺台上面因為得你一個咧，你係會好凍嘅。咁所以我都試過，我嗰日係着得比較清涼嘅，諗住嗰日就係個表演造型啦。咁但係因為天氣凍嘅關係咧，就越嚟越緊張咯。因為你嘅身體凍就會僵硬，然後就會循環翻由內而外咁樣，覺得好緊張。我做 stand up 就好啲啊！我哋通常都唔使好諗造型，諗得好刁鑽。我想講嘅嘢係咧，例如你有時你想有某一套戰衣去表演，但係你唔熟嗰套衫，或者你唔熟嗰對鞋，或者你嗰日想 gel 頭，你平時唔 gel，全部都會令你瀨嘢。因為咧一上台就熱啦，一講嘢會熱噶嘛，一溶 gel 咧就嗰個衣着啊，成個對你身體嗰個舒適，其實真係影響好大。唔好以為冇事，即係你以為冇事，但係當擺你喺有燈照住、有鏡頭影住、有觀眾睇住嘅時候咧，嗰樣嘢就會放大好多。少少不適會令你嘅緊張係成咗10萬倍。預備好你會飲嘅嘢，即係可能係暖水又好、熱水或者咖啡都好，令你覺得舒服嘅嘢應該都會預備好。唔好做啲冒險嘅動作，例如飲杯啤酒壯下膽先。係啦，千祈唔好元素先飲。總之唔好做啲特別嘅嘢，令自己 feel like another state。我覺得係當你個人越嚟越身體僵硬、好緊張嘅時候咧，我就係會行嚟行去嘅。我都會㗎。係啊。我就會保持自己嘅身體活動會舒服啲咯。咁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法嘅，甚至係你覺得好緊張，所以你就拉筋。我哋試過開 show，觀眾入場之前成班喺度做 warm up exercise。係啦，好似啲公園阿伯阿婆。最後一樣啦，一緊張咧就會越講越快。呢個咧我到而家都係咁，但係咧我睇翻咧大部分好睇嘅 show 咧，佢哋啲節奏唔一定好快。而且一定唔會覺得好吹好趕，同埋你覺得自己係正常嘅時候咧，因為你緊張啊嘛，台下聽起上嚟就係好快咯。同埋我最初做表演嘅時候咧，最多人去講嘅位就係、我都未撈到自己要笑或者要拍手，你就講下一句咯。呢個都係好多時候聽到嘅 feedback。咁所以無論係棟篤笑定係演講都好，俾多啲時間讀者去諗。唔係讀者，係聽眾，係觀眾去諗咧係好重要。好多人就係淨係為咗背呢份稿出嚟，就冇咗係同觀眾去溝通，俾佢哋停頓去諗嘅環節啦。呢度咧牽涉一個再複雜少少嘅問題，我嘗試講多啲啲。所謂節奏啊嘛，咁而當你吹得越嚟越快嘅時候咧，除咗會發生嗰個情況就係觀眾唔夠時間諗之外咧，佢係會令到你個 set up 同 punch line 嗰個節奏會好混亂。咁個節奏一混亂咧，原本好笑嘅內容咧係會變得唔好笑。呢樣嘢具體咧我就好難話俾你知點為之好嘅節奏嘅，即係你只能夠自己去領悟一下。但係當你試得多咧，你就會知咧，其實嗰個笑話咧，你大概係要 keep 住某一種節奏先至好笑嘅。有時可能係透過停頓啦，有時可能就係接得好快啦。咁嗰個咧要你自己體會。我覺得呢個就係好似同觀眾去拋波同接波嘅過程咯。即係因為你哋係打緊友誼波噶嘛，你哋唔係想殺波咁樣，係猜嚟猜去嘅一個過程嚟嘅。即係如果你同個觀眾嘅能量係流動嘅話，你會感受得到佢係留心咁聽緊你講呢句說話，去期待下一句嘅。咁所以就係一個溝通同埋期待嘅過程咯。咁所以切忌就係就咁背呢個稿出嚟。我呢個都係新手常犯嘅。新手咧捱幾次咧，因為你唔熟份稿啊嘛，咁你第一層嘅壓力就係要講晒份稿，但係你 overcome 咗呢啲嘢之後咧，咁你就要開始同觀眾，即係真係去同觀眾 build up 個關係。所以依家就係賣廣告嘅時間，就係咧我哋上完堂啦，好多人上完堂或者自己自修完之後咧，其實都係要去多啲實戰嘅經驗，咁就可以嚟我哋嘅活動啦，或者香港咧都有好多棟篤笑嘅活動可以參加嘅。多謝大家，拜拜。